最近咧網上面咧有隻貓貓咧用咗咧含有一個除蟲菊成分嘅殺蟲水咧，咁所以佢咧就中毒身亡喎。咁究竟除蟲菊係乜嘢咧？聽起嚟好似係植物，但係其實佢對貓貓狗狗嚟講咧，佢一啲都唔係天然嘅嘢嚟㗎。寵物一旦接觸到除蟲菊，佢哋咧就會出現嘔吐啦、流口水、癲癇，甚至乎會影響佢哋嘅中樞神經。對貓貓嚟講咧就特別嚴重嘅，因為佢哋係非常之敏感嘅喎，只要少少已經會令到佢哋有中毒嘅反應㗎啦。咁有啲乜嘢咧係會有呢一個除蟲菊嘅咧？咁除咗殺蟲水之外啦，咁蚊香啦、蚊怕水，甚至乎係虱蛋同埋一啲滅虱帶，其實都會含有呢個成分嘅喎。咁有啲嘢睇起嚟同我哋日常好似好簡單嘅嘢，其實對我哋嘅貓狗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有害嘅。咁其實除咗除蟲菊之外，我哋日常用品咧都有好多嘢咧，都會有一啲對貓狗有害嘅產品嘅，例如話臭丸啦、漂白水啦、地板清潔劑，其實都會對佢哋咧係有害嘅喎，因為咧佢哋會殘留住一啲氣味，其實咧都會影響到佢哋嘅。特別咧係我哋嘅貓貓狗狗，佢哋好中意咧就會舐地板啦，而且佢哋會匿埋喺梳化裏面喎，好多時候咧中咗毒我哋都會唔知。因為貓狗佢哋其實唔識得揀佢哋安全嘅地方，但係咧你係可以為佢打造一個安全嘅家㗎。